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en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屯門黃金海灣355尺嘅一房，單位向西南望到海景同埋泳池景嘅。呢個係一個355尺嘅一房半，咁啊一入嚟門口咧，呢度有個鞋櫃位，咁上邊都仲有位嘅。層數啦，雖然呢間我依家睇嘅呢間唔算話好高啦，跟住呢邊咧就係洗手間，轉個鏡頭，跟住一個開放式廚房同埋明火爐。客廳，我哋去睇一睇嗰個景觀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大嘅露台啦，跟住望內園景，鳥語花香。咁呢邊仲可以望到海嘅。咁我呢個係用咗個廣告鏡啦，咁我當1:1嘅鏡頭望出嘅景觀就係咁樣，望池景、海景。跟住咧，呢一度咧就係嗰個哈羅嘅國際學校。落地玻璃窗，呢邊咧就係我哋繼續呢度咧就係房啦。咁其實咧房咧呢個位咧係可以夠擺到一個5尺半嘅雙人床啦。咁同埋咧，就算即係我當瞓喺個床上邊，其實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呢一個嘅海景。咁成個咧即係大玻璃嘅窗啦，所以個房咧都好嗰個景觀都好開揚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係房半嘅，跟住咧呢度房嘅門口後邊咧就係嗰個衣帽間啦。咁其實如果係即係譬如可能有小朋友啊，或者養寵物嘅家庭咧，啲好中意呢啲間隔，咁啊可以通到去拖嚟呢個位。呢個位係拖嚟個以淺色為主啦，咁呢度仲做咗一啲可以擺到係啦，可以擺到嗰啲咩沖涼液啊，即係清潔用品啊咁樣。跟住呢度下邊有個櫃啊，呢啲嘅鏡後邊都有個櫃㗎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就出翻去。跟住出翻去就係個廳同埋個大門口嘅位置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，上面都有好多儲物櫃嘅。呢個一房嘅355尺大概係咁樣樣啦。